嗱，咁如果每日我哋去食 lunch 嘅時候咧，咁而係有受傷喺呢個時間嘅話咧，咁到底我哋點樣去睇下佢係咪工傷咧？咁我哋第一樣嘢咧就係要睇下你食飯你喺邊度食飯啦。如果你只係喺公司裏邊嘅休息室裏邊嘅話咧，因為你喺度食飯啊，周圍行嚟行去嘅話而受傷啦，或者跌親啦，咁呢個咧都可以算為係工傷嘅啦。但係因為其實午飯嘅時間咧，係公司係冇控制你嘅人身喺邊度嘅權力㗎。咁如果已經離開咗工作嘅地點，咁嗰個就唔算係工傷啦。除非你係公司一大班人加埋你個 supervisor， 大家話我哋一齊去食飯啊咁，而你覺得咧冇理由其他同事去，你自己唔參與㗎，咁呢個對你嘅工作都係影響㗎。咁喺咁嘅情況而一齊出去食飯嘅時候咧，咁呢個亦可以係算係工傷㗎。